今日已經立秋啦，咁所以呢，我呢一個夏天湯水嘅系列呢，就到尾聲，一共呢，就係連埋今次呢一個呢，就煮咗8個湯。咁今次煮埋呢一個呢，暫時就會唔再講呢一個煲靚湯，就留到呢冬天啊天冷嘅時候，咁睇下我中醫師朋友出咗啲乜嘢新嘅湯包係適合嗰個天氣呢。到時我再諗下，可能又拍翻一個冬天湯水系列。咁而家呢個夏天湯水呢，今日呢尾聲我煲咩呢？就煲呢一個益氣祛濕湯。之前我用呢個益氣祛濕湯呢，就煲過鮑魚同埋雞，非常之正。咁因為有5指毛肚，所以同雞好夾。咁去到尾聲煲咩好呢？咁啊決定諗下，不如煲鴨同埋加啲綠豆啦。綠豆啊清熱解毒。咁啱雪櫃仲有啲，呢雪大約係80 gram 到，隨兩嘅啫，隨手拿炸咁嘅啫。今次嗰隻米鴨相當大隻，我唔會煲晒成隻嘅，我會起咗啲鴨胸肉呢，我嚟做一啲其他嘅餸菜。咁跟住呢，就其他剩翻啲冇咁多肉嘅地方呢，我就愛嚟煲湯。鴨就稍後先再講。睇翻呢一包益氣祛濕湯咯，上次其實都有提過，不過再講多次啦。裏邊嘅材料都真係好正下喎，有5指毛肚啦、鐵棍淮山、靈化薏米、芡實、炒白扁豆、茯苓粒、蜜棗同埋新會陳皮。佢嘅功效呢，有健脾益氣、祛濕舒筋，有助增強體力，促進脾胃消化，改善身重。另外肢困啊、神疲易倦呢啲問題真係好易攰啊，咁都啱嘅。咁氣虛濕重啊、身重乏力呢，呢一個春夏季節就非常適合。佢嘅提議就係咁以煲12兩豬展肉咁，但係頭先我講咗呢，我會煲鴨啊，正好多噶嘛。佢亦都講話用10碗清水，咁我成隻鴨我點會用12碗清水啊？我大約都係3公升到4公升水度啦。稍後再講啦。首先搞包藥材，同我以往都係咁講噶啦，可以成包拎去煲，不過我係奄尖啲，所以就會揀起一啲咧煲完湯之後唔食嘅咧，就揾我呢啲煲湯嘅袋咧袋起晒佢。啲藥材都乾淨嘅，但係都要揾水沖一沖嘅，連埋啲綠豆一齊揾水沖啦，攞下佢咁就 OK 噶啦，唔使話搏晒命咁洗噶。揾一個大約可以擺到6公升水度嘅煲，將啲藥材擺晒落去，裝翻大約3公升到4公升之間嘅水，跟住呢就浸住佢，浸翻半小時。差唔多啦，浸住佢先，然後就處理隻鴨。頭先我都講咗啦，隻鴨我唔會成隻落晒㗎，咁我主要呢就會係起咗2個鴨胸肉佢出嚟。首先就切咗個頭同頸先，然後就起咗2個鴨胸肉。呢2個鴨胸肉呢，我就會愛嚟做其他嘅餸菜嘅。成隻鴨拎晒去煲湯，我就覺得太多啦，咁唔好嘥，就攞咗啲鴨胸肉去煮其他嘢啦。有另外一個做法嘅咧，可以買水鴨，咁就會細隻啲，咁你就可以成隻水鴨落晒落去煲咯。水鴨可能一隻唔係好夠添啊，好細隻嘅。咁就起咗鴨胸肉啦，起埋另外一邊。嗰2片鴨胸肉就題外話啦，我煮咗個好簡單嘅菜嘅啫，純粹都係揾少少鹽、少少黑胡椒，跟住再煎香佢，
再切薄片，擠少少檸檬汁，咁就搞掂啦。餘下嘅部分就將佢切一切開佢先。首先就將兩對翼切咗佢出嚟，然後呢，就盡量將啲皮搣走佢，花少少時間功夫啦。鴨皮就都要用啲力去搣噶。我就唔想啲湯肥，咁所以呢，就成塊鴨皮我都攞走晒佢啦。去到最尾呢度最肥嗰個鴨尾位呢，就連埋啲皮一齊切走咗佢，唔要。呢一塊幾大塊，全部都脂肪嚟嘅。跟住就將隻鴨就切開一件件啦，方便啲煲湯。見到有啲脂肪嘅又搣走埋佢啦。個鴨頸嗰個位置 up to 你啦，你中意可以唔要成個抌咗佢，不過我又覺得好似嘥啲，咁所以我就將鴨頸啲皮搣走佢，頸同埋個頭我都會保留翻。呢個位真係要搣走啊，非常之肥噶。搣完皮之後就洗一洗佢啦，檢查下會唔會仲有啲內臟，好似個肺嗰啲，如果有嘅就搣走埋佢。咁稍後我都會出水嘅，咁所以呢個時候最主要沖乾淨啲血水咁就得噶啦。搞掂，準備出水，煲一鑊滾水，落幾條葱。幾片薑，少少紹酒，跟住就將啲鴨擺晒落去，冚一冚蓋就等佢滾啦。滾咗啦，可以熄火，拎去沖個凍水涼。喺水喉水下面沖洗下佢，沖完之後就揾啲 kitchen paper 廚房紙抹返乾佢，咁樣啲鴨就準備好㗎喇，可以擺埋一邊備用。啲藥材浸咗半小時。咁呢個時候就可以開火煮佢啦，煮滾佢先。啲藥材滾咗啦，稍為收細少少嘅火，跟住燒熱一隻鑊，落少少油，將啲鴨件放落去煎，咁樣煎過去之後先至煲湯呢，啲湯呢就零舍濃郁嘅喎。煎到佢金黃色，每邊都要煎一煎佢。呢個動作可能都要煎10零分鐘㗎，因為要反下佢啊，盡量煎到佢變咗金黃色，好似呢啲咁嘅顏色，咁啊好正啦。
全部都煎到差唔多啦。煎嘅時候唔好用咁猛火，用中慢火就可以噶啦。咁跟住較翻猛個火佢，將啲湯淋上面，逐少咁淋落去，咁樣係可以 keep 住個溫度，令到佢一路都係滾住嘅。同煮魚湯都有少少相似。頭先都講過啦，咁樣煮出嚟湯水呢，零舍濃郁㗎。稍稍滾一滾佢。咁煮咗陣間之後，就可以將啲鴨呢撈返落去個湯煲度啦。喺鑊度邊啲湯水呢，都倒返落個煲度。然後呢，就較細火佢煲返佢，起碼都2小時。2個鐘頭之後啦，睇睇煲湯點樣。哇！啲顏色幾正，咁可以熄火兼且調味。調味好簡單啫，落啲鹽。嗱，落鹽呢樣嘢就個人口味啦，你自己落到自己適當嘅味道，你覺得 OK 咁就可以噶啦。我就落咗羹半，咁而家就去試一試味啦。哇，勁好味！咁好味嘅湯梗係要不嚟飲啦，唔少得嘅不隻鴨腿啊，實在太好味啦！睇湯水顏色幾正。睇真啲，呢個益氣驅濕綠豆鴨湯就煲好咗啦，啲湯水真係好正，睇下啲顏色。咁當然唔少得有啲好正嘅鴨肉啦，我不隻鴨腿嚟嘆下，睇點流口水啊！好啦，我飲湯啦，拜拜。